中意食粉腸嘅老友記啊，你哋唔使出去大排檔高價食啦，我用2分鐘時間啊教識你哋自己喺屋企整啊，屋企人試過都讚你手勢一流嘅。咁好多女友都中意食粉腸嘅，但係自己整呢容易整到鞋霎霎，咬都咬唔喐嘅。今日咧我教大家整一道秘製嘅豉汁蒸粉腸，同你之前食過嘅都唔同噶。咁用2分鐘嘅時間啊，學識呢味拿手餸，做法真係非常簡單嘅。做出嚟嘅味道啊，豉香味濃郁，爽口彈牙，好食到舐舐脷啊！咁你記得點翻個小紅心同埋大拇指收藏起身啊！想食又唔識整嘅時候咧，可以揾得翻呢條視頻嘅。今日呢幾條粉腸咧就用咗我16蚊啦，加入1匙羹嘅鹽同埋1匙羹嘅生粉啊，用手揸勻佢，再加啲水啊幫佢洗乾淨。洗完之後咧，好似我咁樣幫佢改下花刀。呢個係粉腸容易蒸熟又唔會咬唔喐嘅關鍵啊！咁水滾落鑊，飛飛水，煲佢咧係10幾秒啊就可以撈出嚟啦。呢道餸好食嘅關鍵就係放入呢一包啊，已經係調好味道嘅豉汁調味醬。有咗佢啊，我哋唔使再提前去浸泡豆豉啦，浪費時間不但止啦，仲浸得係唔夠透嘅，激發唔出豆豉嘅香味。佢係大廚按照比例調配好嘅，放咗佢啊，其他咩鹽啊、豉油都唔需要再放啦。最後加翻啲油啊，鎖住粉腸嘅味道。水滾之後咧，再落鑊去蒸，大火蒸佢6分鐘就可以食啦。咁樣做出嚟嘅粉腸啊，甘香和味，豉香濃郁啊！一啲都唔會輸俾大排檔，關鍵係呢個豉汁調味醬，我哋可以用嚟蒸下排骨啊，蒸下鳳爪，都係非常合適又方便嘅。咁如果大家都想試下呢個豉汁蒸粉腸嘅，你可以點開下面呢個鏈接啊，就有呢個同款嘅豉汁調味醬啦。趁住依家係搞緊好抵嘅活動啊，嗱嗱聲帶翻去試一試佢。